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DSE 數聯文啦。咁啊，繼續嚟到我哋嘅2026年 DSE 數學科求 Level Two 倒數攻略嘅倒數177日嘅影片，亦都係呢個系列嘅第三集嘅影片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未睇過我嘅YouTube channel 或者未睇過呢個系列影片嘅同學咧，都略略介紹幾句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呢個系列咧基本上就係會直至到2026年 DSE 數學科開考為止咧，咁就會係倒數每日咧都會介紹一種嘅題型俾大家咧，等大家可以去知道求 Level Two 嘅話咧，喺數學科嚟講係需要學啲咩課題，同埋要學識乜嘢嘅技術嘅嚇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未睇過之前幾日嘅影片嘅話咧，咁啊記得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度睇翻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倒數第177日，仲有百零日咧就開考我哋嘅 DSE 數學科啦。咁今日咧仍然都係會同大家繼續溫指數定律呢一個課題㗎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別於前兩日嘅題型啦，前兩日咧我哋都講咗另外兩種指數定律咧喺 DSE 曾經出過嘅題型㗎啦。咁今日咧就會講第三種，亦都曾經喺 DSE 嘅 past paper 裏面出現過㗎。咁呢一類嘅指數定律嘅題型咧，相對嚟講會深少少。好啦，我哋睇睇題目問咩先。題目就問我哋啦，呢度4嘅120次方乘6嘅240次方會等於幾多噃咁樣？留意一下先，呢條數裏邊咧係完全冇任何嘅未知數㗎，冇 A 啊，冇 B 啊，冇 X 冇 Y 咩都冇㗎。意思即係話咧，點都好，撳一撳機先嚇，睇下係咪真係可以撳到個答案出嚟。如果係嘅話咧，我哋就有啲意外收穫啦，發達啦。OK，咁但係都預咗嘅嚇，正常嚟講都會 math error 嘅嚇，因為如果真係俾你咁樣撳到機出嚟嘅話，條數就真係明益你啦嚇，唔使做啦。咁所以通常咧都會設計到個數咧係太大，計數機個 screen 咧係唔夠位顯示啦，咁啊從而咧會係一個 math error 嘅答案，等你撳唔到機啊嘛。好啦，咁撳唔到機嘅時候，我哋冇計啦，唯有用翻正常嘅指數定律 index law 咧去處理呢條數啦。好啦，咁啊如果我哋要用任何嘅指數定律、任何嘅 index law 去做數嘅話咧，我哋係有個前提㗎，就係咧我哋嘅底數要係一樣㗎嚇。意思即係話咧呢兩個位咧要係同一個數。嗱，例如我舉個例子啊，例如話譬如 A 嘅2次乘 A 嘅3次，我哋係會知道結果咧會變成 A 嘅5次㗎嘛，因為佢哋底數一樣，我哋咪用到嗰啲指數定律嗰啲 index law 去做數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做緊另一條數叫做 A 嘅2次乘以 B 嘅3次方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係冇得做噶嘛，因為個 base 係唔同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用 index law 去做數之前咧，我哋係要確保咗個 base 係相等，我哋先做到數噶。咁而家咧見到呢兩個 base 咧係唔一樣，一個係4啦，一個係6咁樣嘅。嗱，有少少似我哋前日做嗰條啊，就係一個 base 係125，另一個 base 係5咁樣。所以當時我哋都做唔到噶，當時我哋係要將個125咧自行 tune 翻變做5嘅3次方咧，咁之後先至做到噶嘛。好啦，咁呢條數我哋可唔可以將兩個 base 咧係 tune 做同一個數咧？嗱，諗諗下，發覺係做唔到嘅。點解？因為4同6咧冇一啲次方嘅關係啊。嗱，上一次我哋做125同埋5咧，咁因為好明顯125係5嘅3次，我哋好順利咁樣 tune 好咗個 base。咁但係今次咧4同埋6咧，基本上冇任何指數嘅關係㗎，你 tune 唔到佢哋做同一個數㗎。咁點算？呢個咧就係呢條數難嘅地方啦。嗱，因為右邊寫滿咗嘢，我寫落下邊啦。4嘅120次方咧，再乘以6嘅240次方咧，諗嚟諗去都整唔到佢哋嘅底數咧變做同一個數啊。咁點樣做咧？嗱，其實呢條數主要考你一個技巧嘅，就係識唔識得 reverse 翻我哋以往做過嘅數。咩意思咧？嗱，平時咧如果有個括號叫做 A2次 B3次，外邊有個4次方嘅話，你會點樣處理先？你係會將個4次方咧隔住個括號放入去噶嘛？咁隔住個括號放個 index 入去咧，好自然就會變咗做乘嘅關係，即係會變成 A 嘅8次方、B 嘅12次方咁樣噶嘛。平時你做開嘅係左邊隔住個括號放入去變成右邊呢一步噶嘛。今次你要倒翻轉啦，望住個右邊，你要識得還原翻個括號俾佢。意思即係話呢一條數有個 A 嘅8次，有個 B 嘅12次方。你係要諗得通，原來8同埋12都可以俾4除得盡，所以好似我哋平時做抽 common factor 抽公因子咁樣，抽翻個4出外邊，還原翻個括號裏邊係 A2次 B3次咁樣俾佢。平時你係左到右咁樣做嘅，通常你係做爆括號噶嘛。今次佢唔係，佢要你抽翻個4出外邊，還原翻個括號俾佢。呢條數嘅做法就係咁啦。嗱，我俾多個例子大家試下先。嗱，如果而家有條數叫做 A 嘅11，B 嘅22次方，你可以抽啲乜嘢指數出括號外邊？
好明顯就係抽11次方啦，因為11同22都除得盡11啊嘛。咁然之後咧就會係 A、B 嘅二次方咧喺括號裏邊啦。嗱，成件事就係咁啦。所以我哋而家翻嚟呢條數呢一度，好啦，嗱，咁而家咧我哋兩個數個 base 唔同啦，基本上用唔到任何嘅 index law 去做噶啦。我哋只能夠咧係抽翻一啲大家都有嘅 degree，抽翻啲大家都有嘅指數出外邊。好啦，120同埋240，我哋究竟可以抽啲乜嘢數出外邊咧？冇錯啦，有一個數係同時除得盡82同埋同時除得盡240嘅，嗰個數就係120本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就會抽120出外邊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括號入邊就會剩翻個4啦，再乘以個240俾人抽咗出外邊喎，剩翻幾多次方喺裏邊咧？剩翻二次方喺裏邊，因為82放入去嘅時候咧會係乘噶嘛，咁抽82出去嘅時候咧，當然就係除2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個位就會剩翻6嘅二次方喺度。好啦，4乘6嘅二次方其實唔係好大嘅咋，撳到機噶啦。好，抽完個指數出去之後咧，呢度就撳到機啦，就會撳4乘以6嘅二次方，就會係144。所以答案咧就會係144嘅120次方。但係你會發覺，喂，冇呢個答案喎，A、B、C、D 冇144嘅120次方喎。點解？因為題目仲要求你自己破解多一樣嘢。就係你要自己留意到144其實係12嘅 square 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常見嘅 square 數，我哋要認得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再將144咧轉化做12啊，呢個唔係等於啦，即係呢個係純粹個思路啦。咁所以咧，144嘅120次方咧就會變成12嘅二次方嘅120次方，所以最後啦就會變成12嘅240次方，所以有呢個答案㗎，答案係 B。成件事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要求你咧自己睇得通透，就係120同240係抽到82出外面嘅。抽完82出去之後咧，括號入邊就會剩翻144。咁而144係一個常見嘅 square 數，你係要留意到144其實係12嘅 square。咁所以咧就會將144寫做12嘅 square，再放翻個82入去，就砌成咗呢個 B 嘅答案，12嘅240次方啦。答案自然就係 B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覺得呢類型嘅 DSE 攻略影片係幫到手，又或者係假設你係應屆2026年 DSE 嘅同學咧，咁啊都想係喺 DSE 數學開考前咧，每日學識一種新嘅題型嘅話咧，咁啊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俾個 like 鼓勵下我，同埋留言話俾我知，對於呢一類數有冇問題想問翻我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